而家嚟到多倫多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doors. City Girl 要出動啦。終於嚟到 downtown 啦！而家趁機會去一個比較新開嘅叫 The Well 嘅地方。哇！見到 CN Tower 啊！哦，原來 The Well 係一個會半開放式嘅 shopping mall， 幾好啊！一陣間去行街咯。喂，試下買 Glossier。Oh my god！Happy hour 喎！正啊！食完餐飽飽嘅 lunch， 而家行去 AGO Art Gallery of Ontario。沒有之一，呢個 KOTM， 我要買嘢，冇人可以阻止我。買咗啦，仲知道咗原來呢個 brand 叫 Cotton， 就係咁 Cotton。因為呢個 Ossington 係一個非常之可愛嘅小區啊，又有啲黑膠唱片鋪啊 ，vintage 鋪。正喎，呢邊值得過嚟喎。飲飽食醉的一地，係時候返屋企啦。聽日見。嚟到 Day 2， 我哋又要準備出 downtown 啦。今日去聖 Lawrence Market 啦，同埋一個 Kensington 嘅區 vintage 嘢。哇！終於嚟到聖 Lawrence Market。而家已經餓到要直接去食嘢，我哋去食兩三樣。開齋呀！哇！好熱啊！好熱啊！好熱啊！哇！出晒煙咁樣，我唔去啦，我吉到佢先。食先，值得推介。我哋都好肚餓啊嘛。唔關事，難食嘅我肚餓都會覺得唔好食嘅。哇，好好味啊！好 creamy 啊！嗰個奶仲要係自家奶，值得試，值得試。呢間 bagel 係我極度推薦，佢係勁好味。最推薦嘅咧係佢啲 cream cheese， 係有10幾20款俾你揀。我上次食咗 jalapeno cream cheese， 極好味。大家嚟就可以食啦。我已經上次食過，我而家好飽，我食唔落嗰個朱古力。好 heavy 啊！開心啊！竟然買到件好完美嘅西裝褸，獎勵自己飲杯抹茶，開心。
morning， 而家準備出發去 water treatment plant。天色非常之好，所以一定要喺 outdoor。其實而家10零度，我又唔着衫啦，耶！點解我要正中午行嚟呢個地方啊？好熱啊！我已經開始冒汗啦。大家都喺後面啲樹蔭度食嘢，我睇下可唔可以行到去嗰個 Toronto 嗰個 Lake 嗰個湖邊。平時啲人就係話喺香港你永遠追趕，一日除勁多樣嘢，但係你喺外國咧就唔同啦，就一日可能安排1至2樣嘢咧，就已經好似好滿足啦。原來有咁多狗係因為後面樹呢度後面咧係一個狗可以 off leash 嘅 zone。又嚟到 Cotton C3啦 ！Oh my god， 呢條好冇咧？好似幾好啊 ！Yes， 香港儲咗成大半年唔買嘢，就喺度買。其實 Toronto downtown 都幾好行，可以穿過下啲公園啦，天氣又好啦，係完美嘅組合啊！今日嘅行程。嚟到 Eaton Centre， 呢個係 downtown 應該比較出名嘅一個 shopping mall。我哋快行個圈。哇！真係要喺美加先可以揾到呢啲啱 curvy 啲嘅下盤嘅女仔嘅褲。Oh my god！我哋感受一下書卷嘅氣息，參觀一下 University of Toronto。終於嚟到我呢個多倫多之旅第一個 plan 嘅行程就係我要去跑10K 啊！人生第一個10K。完全光到睇唔到你哋個樣咯，一太光嘅話。3, 2, 1, go! Have a good time. Watch for the pylon at the front, to the right, and covering up the whole. 過咗6K，乜都得啦。任務完成啦，超額完成，11個鐘頭內跑晒10K， 極度對得起自己。所以朋友而家去食 pizza， 人生挑戰自己，成功。嚟到星期6啦，咁咧啲 friend 咧就終於唔使開工，
而家會同我出去一日，做最加拿大人會做嘅嘢就係去食茶餐廳。而家去咗一個未去過嘅小區 East York，interesting， 又另一番景象。我哋嚟到 Port Hope 去睇三文魚力爭上游咁產卵，然後因為喺條壩度，佢哋 basically係唔會跳到上去，所以唔知道佢係咪喺個壩底度去產卵嘅。但係超多，好瘋狂，好力爭上游。成功人士。無端端入咗嚟一個小 farm， 周圍都係南瓜仔，卡哇伊呢。Yeah, active。俾啲聲嚟聽下。再接再厲，加油！會再翻嚟嘅。係啊。係。望到快咧，就嚟到 second last day。今日會去 Toronto Island， 佢哋亦都叫 Center Island， 去行走。Let's go play. Wow, experience 喎呢壇嘢，掂喎。哇！居然有浪嘅，耶！嚟到旅程嘅最後一日啦！呢個假期非常之 chill， 我都唔知做咗啲乜嘢。而家諗住去 explore 下 Toronto 嘅西邊個地方叫 Etobicoke， 去到 TTC 嘅一個最尾嘅一個站，勁荒蕪，咩事？哇 ！Is it a sign？Wendy 同 Tim Hortons 擺埋一齊喎，不如就喺呢度食 lunch。仲有一個 SpongeBob Krabby Patty 嘅 collab， 好得意啊！個 Krabby Patty 真係好似卡通片嗰個咁啊，正啊！我諗呢度只係一個開發中嘅城市。完全唔知可以做啲咩。呢個係咪佢哋嘅 downtown 啦？已經，哇！可以翻轉頭啦。而家翻去 Distillery District， 因為係我一個比較喜歡嘅一個區，有啲 small shops 咁樣去行。有好多chic 嘅鋪頭，
workshop 啊，同埋 gallery 嘅。咁而 distillery 梗係出名係酒啊，整啤酒啊、酒啊咁嘅 brewery 嘅嘢嘅。咁而家go walk 睇睇，我呢個有 customize 嘅化妝品添㗎。呢度有間叫 Pepper Palace 嘅嘢啦，我上次已經嚟咗買咗幾支嘅，咁今次特登嚟咧繼續買啊！佢呢個 Chipotle Rub 係勁好味，仲有其他啲 wing sauce， 佢仲有可以試嘅味啦，所以而家我成個食到又好熱啊，好辣啊！咁啊坐低飲一杯啤酒先，享受埋最後一個 afternoon。可以理解點解呢區係我最中意嘅區，真係好 chill， 好舒服，又有得行街。It's just so happy。仲有一間鋪想睇嘅，佢係賣啲 nuts 嘅 spread。睇下有冇睇啱？就係呢一間 Let's go in。買咗兩個，一個係 pumpkin seed， 一個係 pistachio。哇！呢個小區都好得意喎，佢應該都係 Kensington 嘅另一邊。哇！Kensington 係一個好地方啊，幾好幾好。